有呢位同學咧問得好好喎，佢呢個問題問咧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個現代家居即係唔希望擺咁多風水物品嚇，因為屋企人或者可能覺得唔係好中意嗰啲咁嘅物品啦，咁啊但係亦都想到喺佈置上面嚟講係配合到風水，咁有冇啲咩嘢嘅第啲嘅方法啊咁啊？其實風水學咧係一個古舊嘅環境自然學，譬如話我哋個家居嘅燈啊、燈嘅配置顏色啊、強弱嘅光唔同嘅光暗啊。或者我哋家具嘅擺法啊，譬如可能係講緊梳化啊、大櫃啊，或者我哋個床啊咁。如果就算我哋唔擺啲好，即係你覺得唔係靚嘅風水物品之餘咧，其實的確係可以用我哋頭先以上啊家居嘅陳設啦，我哋嘅燈光嘅顏色啦、燈光嘅光暗啦，都可以攞到唔少風水上面嘅分數。利氣係隨屋而富啦，即係每間居住嘅樓都有掛氣啦。咁家中飼養寵物，佢亦都會唔會同時受到理氣影響咧？咁啊，連續亦都問住話，如果陽居裏邊飼養寵物，而係個寵物又會唔會影響翻嗰個風水，即係間宅裏邊嘅風水咧？我覺得係嗱，我哋就算係人啦、動物咧，其實都應緊屋裏邊嘅生養成息嘅卦氣嘅。咁啊，的確，如果個卦氣唔好啦，即係舉例，譬如話呢個位置係病，即係有病氣嘅宮位啦，一個動物入去飼養咧，咁其實真係會受嗰個動物係會受到嗰個不吉利氣嘅影響嘅。其實你基本上可以咁樣解讀，如果嗰個動物咧係長期居於嗰個宮位而係不作走動嘅，咁啊，的確嗰個宮位咧，因為嗰個嘅寵物佢自己可能係講緊佢係一隻狗仔一隻貓仔，咁啊，的確佢哋係會影響翻嗰個卦嘅。但係咧，我哋講緊寵物始終都係周圍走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算係要影響都好咧，佢又要長期喺嗰個宮位咧，先能夠影響嗰個宮位嘅卦氣。係啊，今次攞出嚟嘅拍賣咧，你睇到拎咗出嚟好重係嘛？咁其實呢啲就係我就一路使用緊嘅銅像嚇。咁呢個銅咧有別於我哋即係網上所賣嘅產品嗬。咁呢個我哋香港銅廠鑄造嘅，自己貨室賣咧，咁啊大概係2000蚊一隻係咪？咁但係因為咧我哋嗰個嘅 blog 咧裏邊咧亦都有好多嘅優惠啦，係咪啊？咁今次咧就 offer 俾大家同學，咁呢一個嘅銅像咧就係底價100蚊，好嘛？咁每次咧就係拍一拍50蚊，好冇？咁就有截止時間嘅嚇，咁大家唔使睇住時間噶啦，我睇得噶啦嚇。咁睇咗時間咧，最啲時間得夠咧嚇，助手通知我啦。咁我就話截標，咁所以大家要踴躍啲去拍嚇。二係大家知道巨門嘅病星啦。咁我哋話咧呢個病氣咧最好就要適合咧就用銅像去做化解嘅，所以大家咧踴躍投標嚇，我哋要盡量去低價去拍咗翻嚟俾大家嗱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幫裏邊嘅特別優惠嚇，所以大家咧睇睇靚唔靚，如果靚咧嚇，大家拍一拍，盡快。